OK，歡迎大家啊！我哋去到 physics 類似嘅最後一節啦，radioactivity and atomic energy 啊，等等唔同嘅嘢。咁呢一節呢，我哋會開始講一個 chapter 叫 radioactivity 啊。咁喺講 radioactivity 嘅時候呢，我哋好避免唔到嘅一樣嘢就係 X-ray。咁點解要開頭一定要講 X 光呢樣嘢呢？因為 X 光呢樣嘢呢，擺喺開頭講同埋擺喺最後講呢，你其實最後都係要識嘅。但係呢樣嘢佢同 radiation 或者我哋之後會讀嘅一啲 atomic decay 等等嘅嘢呢，會有少少類似近似嘅地方嘅。咁如果你對 chemistry 比較熟嘅人呢，可能喺呢方面呢就會掌握得比較好，因為呢，接住成個 radioactivity 呢堆 session 啊，其實我哋掂好多嘅可能係一啲 electron 啊、proton 啊、neutron 啊，或者佢哋一啲嘅計算啊、理解嘅。咁如果你本身 chem 嘅底係好嘅話，其實會上手應該會比較快啲。咁不過唔緊要啦，其實無論你上唔上手呢，我都係咁樣教嘅啫。OK， 咁開始咯。X-ray production。咁咧，你一望到下面呢嚿嘢，哇！呢幅咩圖嚟啊？因為畫到鬼聲咁亂，其實一啲都唔亂嘅，因為我考試都係咁畫嘅啫。喂，到底 X-ray 係點樣產生嘅呢？我哋成日講嘅 X-ray， 簡單啲講呢，就係呢：我揾一個正極嘅嘢，一個 cathode 啦，打落去一個 anode 嗰度，咁喺 anode 嗰度出啲 electron，就係咁嘅道理嘅啫。咁我點樣去打啲 electron 過去，跟住令到佢反射啲 electron 出嚟啊？咁你又可以睇下呢度喎。首先呢，成個 model 就係話你有一個超高嘅 voltage， 呢個超高嘅 voltage 呢，就會咧連住你去一個 cathode。咁喺呢個 cathode 嘅時候呢，其實呢，如果我哋將一個 cathode， 即係佢係一個 conductor 去 heat up 嘅時候呢，我哋會有一個現象叫 fermionic emission 啊。emission 即係解出啦，即係有啲嘢流出咁樣啦。咁 fermionic 你可以理解做 heat 啦，我就係用啲 heat 去 ionize 咗一啲嘅metal 嘅一啲我哋叫做即係 metal 啦 atom。咁你將個 atom 嘅時候，佢其實如果 lose 咗佢可以 lose 咗個 electron 啊嘛，因為當你 hit 到佢咁上下嘅時候，有啲 electron 佢係會 excite， 咁啊去咗一個 higher energy level， 跟住就走噶啦。咁咧跟住換言之咧，佢就會咁樣走呢度啊，綠色線走咗過嚟去 anode 嗰度咧，跟住佢就會有一個反射嘅效果，即係反彈啦。咁咧佢就會喺嗰邊咧，咁啊反彈翻出嚟。咁咩方向呢？呢個就好 by random 嘅，同埋你要記住，就好似喺 physics 我哋讀 wave 反射嗰陣一樣，呢度一定會有一啲情況就係叫 absorbing 啊，或者唔同嘅一啲 in the form of energy loss 啦。所以點解要有個 coolant 呢？因為其實一嘢打落去呢，呢嚿嘢係超級熱嘅。咁如果個 anode 熱到爆炸嘅話呢，咁就真係會爆炸噶。咁所以我哋一定要有個 coolant 喺度。OK， 讀呢堆嘢搞乜呢？咁你讀完之後，其實你就會明白，哇！原來呢啲 electron 呢，就係嗰啲 X-ray 咁樣打埋嚟，咁啊佢 emit 咗出嚟嗰啲 ray 呢，就係 X-ray 啊！唔記住啊，粒 electron 唔係嗰個X-ray 嘅圓，即係佢只係個圓空，但係佢唔係個根。咁呢，我哋 physics 就好中意讀啲 energy 噶啦，咁呢度都要諗翻就係話，到底啲 energy 喺邊度嚟？咁你記得 electrical potential energy 條 formula 係咁樣啦 ，E 等於 QV 啊。其實而家如果一個 electron 都有 charge 嘅喎，個 voltage 都有嘅喎，個 voltage 就係我哋成日喺呢度講